哎呀，大家好啊，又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阿域啊。咁上一集開咗架86啦，咁呢集就一定要開埋架 FD 啦。咁就頭文字 D RX7，咁FD 嚟嘅呢架，咁高橋啟介，咁啟介揸啦，咁就呢架車真係其實我細個都係好中意呢架嘅，真係好跑車型，我覺得。比86啊，比 FC 啊，更加跑車型，好似啲歐洲跑車咁樣嘅呢個感覺，因為嗰個感覺真係好靚啊！成個形狀嗰個外觀好靚，我覺得細個就好想擁有一架咁嘅真車，但係哇！而家你想買架咁嘅 FD， 如果係正型嘅，唔係啲意外車嗰啲嘅話，你都真係非富則貴啦。咁已經都炒到好貴㗎啦，呢啲咁嘅車。咁好，咁睇下個盒嘅外觀啦，咁就直接開啦。咁咧。都係呢啲啦，都冇乜特別啦。嗱，就有啲個底就即係有啲空啊，就比較普通啲。咁嗰個呔鈴咧就係應該係跟翻佢漫畫嗰套呔鈴嚟嘅，咁就成個呢啲嘢就尚算 OK 啦。咁嗱又係啦，冇車牌啊，唔知係特登係要避開啲咩定係點樣就唔整車牌嘅。咁就所以咧佢 Tomica 咧就係嗱呢度有個掣啊，佢有跳燈咧就冇得開門嘅，有開門咧就冇跳燈嘅。佢哋所有車仔咧都係咁樣設計嘅，都係呢個方向嘅。咁成架車都係順嘅，呢架就個外觀就一定比呢個86靚噶啦，呢樣嘢我都幾肯定噶啦。咁你見佢啲坑位就如果接受到嘅就接受到啦，接受唔到就可能好難你會接受到佢呢啲咁嘅坑位噶啦。咁始終佢要做呢個開呢個彈燈咧，佢呢啲坑位一定要做得足嘅，唔係佢可能會棘住又點樣嘅。咁就以前就係外國車咧係會有彈燈嘅，但係唔知去到80幾年嘅時候咧。美國定係唔知邊咧就要求所有車都唔可以啲有彈，即係呢啲咁嘅彈頭燈嗰個咁嘅設計嘅，話會影響呢個開車定係點樣，話會有意外開唔到頭燈咁樣定係點樣啦？就最後就你見到後期就已經冇晒呢個彈燈呢個設計㗎啦，即係呢個彈個燈。咁 FD 就係一架比較近期有彈燈嘅車啦，因為之後你都好難見到再有彈燈嘅，全部因為可能係啲規格問題就全部唔整彈燈噶啦。咁就彈燈車我最中意就其實係林寶堅尼嗰啲彈燈嘅，佢哋嗰彈燈嗰個形狀真係好靚嘅。咁就呢個啦，佢呢個咁嘅到後鏡嗰個設計就同86一樣啦，喺呢度玻璃度再加少少件啦。咁你見到佢就好，佢就裏邊就冇，即係可能佢冇得開門啊！你就咁睇咧，佢個內籠咧，應該就冇再分件噶啦，就你睇唔到其他顏色，就一個黑色咁就完咯，成個黑色咁就完咯。咁我就嗰陣時我攞到呢架車嘅時候咧，我就睇啦摸啦，咁我就同啲即係頭文字 D 嘅朋友講啦，話
哎呀，點解佢呢個冇 Redsun 嗰個貼紙嘅？咁冇 Redsun 嘅貼紙，咁我買呢架咪話唔到俾大家聽，佢係頭文字 D 咯。跟住佢係咪引流咗定係點樣啊？八六嗰邊都有嗰個藤原豆腐店喎，點解呢個連 Redsun 都冇啊？即係我買嗰個紀念，即係5架車嗰個紀念套裝，佢嗰個都有貼 Redsun 喎，點解呢個冇咗嘅？咁我就話係咪佢偷工減料啊？咁咧有個資深嘅朋友啦，咁啊KC 啦，咁啊佢就留言留俾我話呢架咧係Project D 嗰陣時嘅戰車嚟嘅。Project D 咧嗰陣時咧，同埋佢第一季嗰陣時咧，嗰啲包圍係有唔同嘅。咁因為佢行咗 Project D 嗰個牌頭咧，佢就冇貼 Redsun 嗰個貼紙啦，就咁一架黃色嘅 FD 就作為呢個上山嘅路段嘅戰車啦。咁就都係有避震嘅，但係佢因為呢個有個彈燈位啊，你咁可能彈咗先會好啲咯。如果你唔彈燈咧，你行嗰陣時會棘一棘呢個掣，咁你彈燈嗰陣時推咧就都順嘅，都係順嘅。咁呢個就係架 FD 嘅笑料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咯。咁就呢集就去到呢度啦。咁就唔再即係唔會話呢架就我幾中意嘅，但係就係我最中意嗰啲 style 嚟嘅。咁希望之後揾到一架我會比較好中意嘅 FD 再開俾大家啦。因為好多牌子都出 FD 嘅，因為嗰個款又靚啦，又拉花又靚啦，嗰啲好多嘢嘅。咁但係我要揾一架我真係見到係合眼緣嘅，又靚嘅，再開俾大家。咁呢集就係咁多啦。咁阿啟介同大家講聲拜拜啦。See you next time，拜拜。